大家好，歡迎我哋開 PTGG 頻道。我哋今日咧嚟開新一彈嘅超級進化高級擴充包夢想 EX。終於望到今日啦，終於可以嚟開呢一個年尾嘅一個擴充盒 PTGG 嘅擴充盒啦。好啦，咁啦，我哋呢一次咧，上次開完呢個噴火龍咧，我覺得收穫滿滿啊 ，MUR 又有乜都有啦。咁呢一次出咗一個新嘅呢個機率啦，就叫做 MA 啊。咁好似話 MA 咧嘅一個稀有度咧係比呢一個 SR 高嘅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就嚟睇下我哋可以開到啲乜嘢。但係咧呢一次咧，我哋只會開一盒嘅啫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唔好諗咁多啊各位。我哋嚟開一盒先，一盒一盒嚟慢慢開。咁咧我哋就係呢兩盒假盒，呢兩盒咧就係我哋嘅玩具反斗城開，即係冇 sponsor 啊，就係我哋喺玩具反斗城買㗎啦。咁樣咧我就嚟假盒開。OK， 就呢一盒啦。咁咧，我哋講埋一個分析，就係呢個玩 PTGG 有嘅嘅動作，就係玩 PTGG 網絡嘅。咁啊，講下睇下先，所以就係 PTGG 都係咁樣，我鬆少，好嚟打開佢啦。哇，我冇手指甲嚟㗎。10包。咁咧，我呢一次咧個目標咧係有3個嘅。第一最想要啊，就係佢嘅太精皮卡超啦。第二咧就係佢嘅呢一個唔係噴火龍士，就係呢個快龍嘅 MUR 或者 SAR 啦。最後咧就係我哋嘅緊鬼啦 ，OK， 緊鬼嘅一個SAR 或者 MA 都 OK 可接受。咁咧，我哋就嚟開我哋嘅第一包嘅呢個夢想 EX 高級擴充包啦。OK， 我哋瞄一瞄邊 ，OK 係 EX 卡 ，OK， 嚟我哋睇下啦。呢次好多新嘅卡片出咗，好似呢一張。阿響嘅一個熔岩蟲啦，呢啲又係一啲比較常用嘅，唔係比較一啲新穎嘅卡啦。卡比獸啦就換咗個繪畫啦，呢個係黑普嘅。我哋有個新嘅精靈球啦，巨灰山。大佬呢個字係讀炭。巨灰山嘅一個新嘅精靈球，但我唔知呢個係咩精靈球，好似一個忍者飛鏢咁樣，好似好型。嗱，我哋嘅保底嘅一個道具啦，咁呢次都係有呢個保底道具啦，就係玻璃喇叭。玻璃喇叭我都自己打牌都有用。跟住係吉字雞 ，OK， 跟住就冇啦。然後有一張問卷加背後嘅2張道具卡，都係一啲比較實用少少嘅一啲道具卡啦。咁咧我就唔詳細喺呢度多講啦，因為啲道具卡咧都應該係之前開卡片咧係有出現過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咧，亦可以自己上網 check 啦，唔一定要睇我開卡片嘅 ，OK？ 咁係 OK 嘅。好啦，我睇呢個邊咧9×100，唔係喎，佢唔係草控喎，佢唔係草控。好，泥巴魚，火箭隊黑馬又改咗一個新圖啦，佢嘅 AR 真係好靚啊，我超中意。火箭隊嘅迷兒 Q，OK， 然後一個。跑大冷淘大狼嘅一個新嘅一個繪畫啦，又係一個新嘅繪畫啦。OK， 呢啲又係普通嘢啦，找普通嘢啦。一個愛心波嘅呢個頑皮熊貓。OK， R 多隆巴魯托。OK， 多隆巴魯托又係好實用嘅一啲卡牌啦，有一啲之前有出現過嘅一啲道具啦。嚟比卡超 SAR， 我就係最想要比卡超 SAR。OK， 掹走最後一張，攞2張去前面，因為2張一定唔係好嘢啊嘛，仲有2張。好的，好似係 EX 卡啊，好似係 EX 卡。神秘花園超級信號，我哋嘅老朋友翻嚟啦，超級信號。OK， 呢個冇改過繪畫嘅奇魯利安啦，米納龍冇改過繪畫，呢啲全部冇改過。3合1磁怪，巨灰山，好，又係貓頭鷹，又係冇改過嘅。好，係一張多隆梅西亞嘅屬性閃，佢中間有個屬性閃啦。OK， 屬性閃。拉蒂亞斯嘅 EX 卡，我哋係冇嘅呢一張，因為我未入坑啦嗰陣時，所以咧係未有佢呢一個嘅 EX 卡啦。咁佢嘅特性係黐線嘅，就係自己嘅呢個。基礎寶可夢可以無能量撤退咧，係黐線嘅呢個技能。OK，
繼續有冇啊？冇聊到邊啊？大家冇，好似冇咩特別啊。又係後邊攞兩張，咁呢一彈都係有個 God Pad 嘅，咁呢一彈都係有 God Pad 嘅。咁可唔可以好似太晶慶典咁樣咁好運啊 ？OK， 岩尾熊貓、雪噴蟲、黑普嘅古月鳥呢啲冇講。嗱呢一次呢張裂空咗，我係未見過佢繪畫，唔知點解又出咗張裂空咗喺度，因為佢係龍屬性啩可能。所以咧呢一張我覺得係好值得去收藏。炎帝嘅一個微閃卡啦，我又係未 Q 見過呢一個繪畫啦。又係有普通精靈球嘅一個竹蘭嘅羅斯雷朵 ，OK 普通精靈球嘅，然後一個 N 嘅索羅亞克 EX， 咁呢一張我咧係有開到呢個嘅 UR 佬啊，即係金卡啦，就喺我自己私底下開卡嘅時候咧係有開過噶啦，所以 OK 其實我好接受嗰陣時開到嗰張，我係好驚訝竟然會開到嗰張嘢。我哋瞄一瞄邊，好啦，大家見到呢一個邊咧，會諗起咧我諗起兩隻嘅，第一個咧就係多隆巴魯塔，第二個就係比卡超啦。好，我哋嚟睇下究竟會係乜嘢啦。佢呢個唔係 SAR 邊嚟嘅，即係一個好純粹嘅一個咩啫？哇，光線光電色液，光電色液扇液，光電散液，係讀個散字。OK， 我哋第一張 AR 佬呢個嘅狩獵鳳蝶。OK， 好靚啊！呢張好靚啊！下一張 ，yes！ 我咧喺未入坑嘅時候，唔係我未入坑嘅時候咧，係未有比卡超嘅，所以咧唔係應該咁講。我之前咧喺未入坑嘅時候咧，比卡超就已經出咗，所以我哋咧係未有比卡超嘅卡，基本上，所以終於有我哋嘅第一張嘅比卡超 EX 嘅鈦晶啦。咁係咪代表唔會再出現咧？應該唔會嘅，應該唔會。而家係第五包，OK。好，又係一張普通嘅 EX 啊，呢個描邊係啦。火箭隊嘅急動員 ，OK， 呢個係屬性閃嘅卡比獸 ，OK 係係黑普嘅卡比獸，然後係遠古巨庭。冇咩特別評語俾你，多謝晒。OK， 繼續。嚟，我哋睇下有咩特別嘢先至得啊，好冇？唔係保底，唔係保底。聽講咧有個都市傳說啊，我唔知係真定假，就話啲人話即係成盒嘢。倒數第3包，大多都係保底，即係 Pokemon 保底 MA 嘅保底嘅一個前置嚟㗎，即係嗰個位置 MA 嘅保底咧係會喺最尾第3包。OK， 唔知係呢個都市傳說，唔知係真定假。AR 佬外火台，幾靚喎呢張 AR 佬又 OK， 然後草碰變具，壓鬼碰，喂佢個名都好難讀，我嚟睇下，掹兩張 ，OK， 呢個應該係新 EX 嘅閃白，呢個應該係新嘅一個超進化嘅色位，唔係新嘅超進化 N 嘅捷克羅姆，我想講咧，佢張 AR 佬係好靚咯，我真係好想要佢張 AR 佬。好，一個屬性閃嘅馬莎拉阿魯嘅超級摔角鷹人 ，OK， 我哋睇下佢啲嘢，因為我哋未抽過啊嘛，我哋睇下啦。呢隻寶可夢嘅招式咧，受到對方招式而暈而死咗咧，就一次硬幣，正面嘅話佢就唔會死，就剩翻10滴血。簡單嚟講就係一個要靠運氣嘅。鈦晶比卡超啦，咁鈦晶比卡超大家眾所周知就係佢死咗，如果俾人一炮打死咧，就會剩翻10滴血嘅狀態喺場上，但係佢咧就係有食運氣啦，就係咁咯。OK， 佢比較純粹啊，即係比較正常嘅一張超進化，就冇去到好勁啊。OK， 而家瞄邊都係未有嘅噃，我哋剩翻1包啫噃。但係佢好似未有個保底喎。卡普明
哇！呢張又好靚嘅，呢張又係好靚嘅，呢張我覺得可以 keep 低，呢張係好靚。古劍炮唔知咩波嘅真遠喉，真遠喉 OK 有真遠喉，我覺得可以接受。阿魯嘅利利亞的皮皮啊，利利亞的皮皮，好我哋哇好型啊！閃電球，比卡超 EX 使用嘅傷害將對手嘅附有呢張技能嘅電比卡超 EX 對對手造成嘅寶可夢 EX 可以增加50%。哇！又幫比卡超做一個增強，識玩。好 last pet magic， 睇下會有啲乜嘢。我哋唔瞄邊嘅情況下，你睇下最後一 pet 有啲乜嘢。OK， 攞兩張上前。我見到一邊唔係彩色，唔係比卡超嚟。OK， 含收包都係 AR 啊。我哋應該仲有一張 AR 嘅。AR 嚟啊！波克基斯嘅 AR 都好靚啊 ！MA 我知道呢張係咩嚟？嗱，呢張咧10×100係雪妖女，我都話啦，我已經睇外國啲片睇到熟晒咯，就係一個超級雪妖女 EX 嘅 MA。OK， 我哋嘅第一張 MA， 咁第一盒就唔多求啲乜嘢啦。OK。咁係一張 MA 好靚啦 ，OK， 但係咧係少許失望嘅。冇啦，都冇失望嘅，至少係一張新嘅一個屬性嘅新嘅一個嘅機率可以俾我哋抽到嘅卡啦。咁我都可以接受嘅，因為第一張啊嘛，我哋未有啊嘛。咁接下來冇俾我再見到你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呢一次咧，我哋嘅開卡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想睇落去嘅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所有嘅考局超夢。Hello， 跟住SAR